Hello，大家好，我係 Casey，係 Carol，我哋今日繼續翻嚟同大家講下占星嘅喎。係啦，咁我哋今日咧就會講下世間對12星座嘅刻板迷思。刻板印象是否一個嘅心理學嘅用語嚟嘅喎？係啊，即係講一啲我哋既定嘅睇法啦，例例如就好似白羊座啦，就一定會好火爆嘅。係啦，我哋最中意嘅處女座啦，就係你最中意嘅處女座我唔係最中意處女座。係啦，咁但係大家都會覺得處女座咧就有潔癖啦，係啦，有強迫症啦。咁其實係咪真嘅咧？咁我今日咧就交俾你去拆解呢個迷思啦。係啦，今日同大家講下呢個迷思嘅喎。其實咧，占星入邊啦，我哋係會最主要嘅部分就係星座啦。星座咧，其實我哋都應該聽過啦，有12個星座嘅喎。咁原來每一個星座咧，大家都有一定嘅刻板印象啦。但係其實原來故事並唔係咁簡單嘅，我哋可以更加立體宏觀啲去睇呢件事啦。咁我哋我見你好似準備晒12個星座嘅迷思出嚟。係啦，不如咁樣講啦，我哋就由白羊座開始講啦。咁大家都會覺得白羊座咧就好火爆嘅。咁啊，Casey點解係咪真嘅咧？白羊座火爆咧，其實都係佢個性力場嚟嘅喎。但係點解佢會火爆咧？係因為佢嚟自咧，佢好真誠、好直接嘅表達啦。佢咧就好似個 BB 咁樣啦。我哋可以想象咧，BB 咧其實佢唔會有機心諗太多嘢嘅喎。佢有需要嘅時候咧，就會直接去表達啦。所以白羊座特質重嘅人咧，佢都會好直接咁去表達佢自己內心嘅嘢。咁當佢心情唔好嘅時候，直接表達出嚟咧，就有機會係火爆啦。但係其實咧，佢都有好好嘅特質嘅喎，因為咧白羊座咧，佢係一個好直接面對自己內心需要嘅嘢啦，佢都會好直接咁同人表達喎。佢中意嘅嘢咧，都會直接咁去爭取。咁所以咧，原來咧運動員咧有好多都係有白羊座嘅特質㗎。明白。咁好啦，下一個星座就係我哋金牛座啦。咁話說我都有啲金牛座嘅朋友嘅，係啦，佢哋真係佢哋點嘅咧？佢哋好中意錢嘅，係啦，好貪錢嘅。大家都覺得金牛座係中意錢啊！你同我貪錢添。其實佢哋除咗貪錢之外，你有冇揾到其他特質，就係佢會好識享受生活咧？都會係嘅。其實咧金牛座咧就係12星座入邊咧最穩定嘅一個星座嚟嘅，佢係一個土元素啦。咁之後我會同大家講下究竟占星嘅14元素係啲乜嘢啦。咁呢個金牛座顧名思義咧就係佢係好中意享受嘅。佢一個咧，我哋可以想象佢就係一個好即係品味生活家。係啦，因為品味生活家嘅話，即係話咧，對於日常，即係對於我哋世間嘅美食啦、靚嘢啦，佢都會有一種觸感。佢對於身體嘅知覺，即係啲物質向嘅嘢咧，都係特別靈敏嘅喎。咁於是咧，就會形成咗個印象，佢好中意錢。因為錢咧係我哋世間入邊咧最容易可以表達到我哋即係我哋嘅喜好啦，我哋中意買啲乜嘢啊，食啲乜嘢，其實都係通過物質界去表達嘅。咁所以咧就會有一個誤會，覺得金牛座係中意錢，但係其實佢更加重要嘅係中意錢，即係資源帶俾佢嘅享受。咁好啦，下一個就係雙子座啦。係啦，咁我哋係我嚟嘅。咁咧我成日都俾人誤會咧，我係有雙重性格嘅。係啦，雖然我都講，但係慢慢幫我細化。OK，冇問題，交俾我。占星嘅符號咧就係有兩棟啦，之後上面就連接住一齊喎。咁呢個咧占星嘅符號咧就係講緊有一對孖胎嘅意思。咁咧佢既然有對孖胎啦，咁佢就係代表住一個二元性啦。咁所以咧一般人就會覺得呢個雙子座咧都應該係有兩套嘅性格㗎。咁其實咧佢嘅兩套嘅性格就係嚟自於佢嘅溝通能力喎。因為天生嘅雙子座咧好重視同人嘅互動啊，一同一嘅互動啦。咁我喺你嗰度咧就可能拎一啲資訊，我又會傳遞翻啲資訊俾你喎。咁所以咧呢一個咁中意溝通嘅星座咧，即係佢嘅人際嘅手腕啦、技巧啦，都係天生地有個嘅敏感一個觸覺喺度啦。咁佢對住唔同嘅人嘅時候，佢就自然識得有唔同嘅回應啦。其實呢個嘅雙子座咧個底蘊咧係佢比較聰明，對於人際嘅互動，我都覺。所以咧就俾人誤會咗，以為咧佢對住人就講人話，對住鬼又講鬼話，佢梗係咧有啲古怪嘅。但係其實咧原來佢天生特質係識回應唔同嘅人咯。係啦。好，咁去到巨蟹座啦。咁巨蟹座啲人咧都會成日話佢係缺乏安全感嘅。係咪真咧？其實巨蟹座咧的確係好重視安全感㗎。有一個嘅人物咧，我都會覺得幾可以典型形容到巨蟹座嘅喎，就係林黛玉啦。林黛玉都聽過係咪？聽過，有讀書。係啊，因為佢好中意喊嘅。係啊，呢個中意喊嘅林黛玉咧，其實我就覺得佢係一個好典型嘅巨蟹座。咁點解巨蟹座會中意喊咧？可能巨蟹座就會抗議，我都唔中意喊嘅。咁但係咧有一樣嘢好重要嘅就係安全感啊。係啦，巨蟹座係特別重視家嘅感覺啦，自己嘅領土、自己嘅屬地。所以咧巨蟹座強嘅人咧都會好重視保護屬於自己嘅東西。而且咧佢係一個水元素嘅星座嚟嘅喎，佢係好重視情感嘅流動嘅。所以有時候當佢唔可以恰當地表達到佢個內心嘅情感嘅時候咧，佢就有時會通過眼淚啦，通過情緒化啦，甚至係會有一種嘅執着啦。係啊，但係其實係嚟自於佢內在咧，佢對於安全感嘅需求啦。
而表達得好嘅巨蟹座咧，其實係暖男嚟嘅喎，嗯，又或者係媽媽嚟嘅喎。係啦，即係一個嘅強嘅巨蟹座啦，佢係好願意去關懷其他人啦，照顧其他人啦，所以咧佢又會有一個通常有一個好嘅廚藝嘅。咁我真係要如果揾老公咧，就揾巨蟹座嘅男生係咪咧？我中意食，係啊，咁如果大家係中意食嘅話，可以揾巨蟹座嘅朋友喎。好，下一個咧，我哋就係獅子座啦。咁獅子座通常咧，啲人都覺得好似一個即係獅子王咁樣啦，好高傲嘅，係啦，咁啊就係成日都要講自己嘅。你覺得咧？獅子座咧，其實咧佢係一個王者嘅星座嚟嘅，因為佢係由呢個太陽去守護住佢啦。呢個嘅獅子座咧，我哋都會覺得佢佢好有自信嘅，係啦。但係咧，佢哋個自信究竟係點嚟嘅咧？佢有時候咧又會表現得好霸道嘅喎。佢嗰個自我係好強，但係其實原來咧佢個底蘊咧就係會見到佢係一個需要被看見嘅，佢需要為其他人指明方向。所以咧，呢個嘅獅子座咧，天生咧係有好強嘅領導嘅特質嘅，佢係可以將一啲人群啦帶領去一個嘅方向啦，佢會有一個好好嘅凝聚力咧。只要佢存在嘅時候咧，就係好似嗰個咩邊個係大廳咁？係大廳，係即係佢會好似一個嘅一家之主啊，或者個靈魂人物咧，去令到大家有個安全感，或者一個帶領，好安心就望住啦，領袖就喺度啦咁樣。咁所以其實佢之所以表現出嚟有時會霸道啦，或者你正話講嘅係高傲啊，係啊。因為佢領袖嚟噶嘛，咁所以佢特別有尊貴嘅氣氛咯，係啦，所以佢就會其實係嚟自於咧，佢係想去有個嘅好高嘅標準帶領人群咯。好有野心。喺個係領袖咧，其實野心嘅星座係另一個喎，你就誤會咗佢啦。其實獅子座呢個野心未必係最強嘅喎。好，一陣間我哋會結中啦。好，下一個就係處女座啦。處女座大家一個最常講就係佢有潔癖啦，有強迫症啦。係啦，咁點解會處女座？佢仲有完美主義添。係啦，完美主義者。係啦，所以呢啲強迫症患者咧，成日都有呢個嘅處女座嘅特質喎。咁其實咧，處女座之所以咁追求完美啦，佢之所以潔癖啦，咁我所認識嘅真係典型嘅處女座咧，未必真係喺個衞生情況有潔癖，但係佢嘅思想咧，通常都係有潔癖。呢個潔癖嘅意思咧，就係佢有一套自己嘅價值觀同諗法，佢係需要根據一啲嘅條條框框啊，或者一啲嘅標準啊咁去行事，佢先會攞到佢覺得，我覺得咁樣先舒服，我咁樣先至可以做到呢件事出嚟。因為處女座咧，的確係一個要求好高嘅一個星座嚟嘅。佢對於一啲嘅事情，要達到佢嘅功能性啦。處女座好重視功用嘅，所以咧，佢係喺我哋嘅身體層面咧，佢係掌管我哋嘅小腸嘅，所以佢對於一啲精華嘅東西咧，好有敏感。所以如果將佢擺喺一啲做 QC 嘅位置啦，做品質監管啦，其實佢係一個天生嘅人才嚟嘅喎。嗱，佢對於一啲精華嘅嘢咧，識得去挑選啦，識得去分門別類嘅。下一個就係天秤座啦。咁我有好多天秤座朋友嘅，咁但係好多天秤座嘅朋友咧都有選擇困難症嘅。佢通常有咩選擇困難症？去餐廳食嘢係揀唔到會食啲乜嘢啦，咁所以最後一定我決定嘅。OK， 係我都幾中意。因為雙子座咧可以回應到各個人嘅需要咧，所以揾你去即係揀餐單都相當唔錯咯。好啦，點解天秤座會有選擇困難症咧？因為咧佢個星座嘅符號咧，正正就係個天秤，佢要稱啊。佢乜嘢？佢做選擇嘅時候，通常咧佢會將個重點擺咗喺，咦，究竟你會點揀咧？因為佢係一個天生嘅外交家嚟嘅，即係話咧佢好重視同其他人嘅關係，嗰個和諧度。所以咧佢好需要掌握嘅資訊就係，咦，究竟其他人中意啲咩啦？其他人究竟諗緊啲乜嘢啦？佢哋會點選擇？然後我就基於佢嘅選擇咧去做回應。其實背後個底蘊係嚟自於佢想令到大家嘅人際關係更加和諧嘅。即係其實佢哋係好好心嘅，係嘛？佢哋好可以照顧緊我，佢知道我好中意去揀，所以咧佢就有呢個選擇困難症。其實咧每一個嘅星座都好好心㗎，可以係啦。但係我哋調轉諗就可以，每一個都唔係咁好心都得㗎。好，我哋就講我哋俾啲正能量佢哋啦。呢個嘅天秤座咧，之所以有選擇困難症，就係似正話所講嘅，佢係好追求呢個平衡啦，好追求互動啦，同埋表現出嚟咧係得到人哋嘅認可嘅，係啦，即係令到大家都感覺舒服，所以佢好願意去收集同埋聆聽其他人嘅意見，咁所以表現出嚟就好似咦點解慢啲嘅，點解諗咁多嘢？其實重點就係佢要了解你咯。好，多謝大家嘅天秤座朋友。好，下一個我哋就係天蠍座啦。咁啊，天蠍座大家一定會覺得佢哋係好記仇啦，係啦，小氣寶，個小氣寶好厚嘅。係啦，即係日本寶真係用嚟抹地，係啦，收2蚊。係你嘅講過我啲咩壞話？係啦，佢應該好厚。
係咧，我哋笑完佢之後咧，都要了解下點解天蠍座會對於情感咁執着咧？因為咧，其實佢係一個對於情感嘅感受咧係好細膩嘅一個星座嚟㗎，好敏感㗎，所以佢有一種天生嘅觸覺咧，就係佢可以觀察到啲好細微嘅反應。係啦，對比起例如即係白羊座啦，佢好粗枝大葉嘅，係啦，獅子座咁樣佢比較咧會睇一啲大局啲嘅嘢啦。但係咧呢個嘅天蠍座咧，佢嘅觀察力就好細微，細微到佢哋個情感位。所以咧，一般人覺得小事啫，但係天蠍座咧，佢就會感受好深。正正因為佢感受好急深，所以呢件根本唔係件小事。係啦，我哋就會覺得啊，呢個嘅天蠍座可能佢太過記埋啲好細節嘅嘢，好小氣啊。但係其實咧，原來最有義氣嘅星座，正正就係天蠍座。因為咧，佢對於情感係好執着，好小事咧，佢都可以放在心中。但係有一個條件就係佢重唔重視你咯。咁可能我好重視你，太重視我啦真係。係好，下一個就係射手啦。咁啊，個個都話射手座即係人馬座啦。咁人馬座就係不羈愛自由，咁所以佢真係最花心嗰個。最花心嘅就其實都有12種模式嘅花心嘅，大家知唔知啊？我先同大家講下秘聞先。咁呢個嘅射手座啦，其實佢係一個嘅人馬啊嘛，佢個上半身係一個人嚟嘅，佢下半身咧就有一匹馬，即係話佢嗰個嘅動能好強啦，佢需要跑到去遠方。但係佢因為有人嘅腦袋咧，所以佢係有高階嘅思維嘅。佢追尋緊嘅嘢咧，有一個好強大嘅力量去 support 佢去追尋佢想要嘅理想。咁所以咧，人馬座咧就係一個好愛好自由啦，好追求就係要脫離呢個束縛嘅。我哋如果唔係射手座嘅話咧，咁我哋可能就會理解唔到點解你要成日走咧，你要走到咁遠咧。其實原來係佢個原生喺佢個底層嘅意識咧，係好追求自由呢樣嘢咯。明白。好，下一個星座就係山羊座啦。啲人都話山羊座咧係工作狂。係啦，我有個朋友都係山羊座，然之後佢同我講佢好中意返工。我知啦，山竹林即係林老樹，佢都仲係返工嗰個嚟嘅。係啦，香港佢係山羊座啦。其實我都識好多山羊座嘅朋友喎，的確係。咁我都好認同咧，山羊座咧真係好中意去建樹。係啦，因為工作咧有時候咧係一個最表現到我哋嘅能力啦，同埋對呢個社會影響同貢獻嘅地方嚟㗎嘛。咁所以山羊座嘅朋友咧就會通過可能係工作啦，去表現佢嘅能力係我可以貢獻到俾呢個社會。其實係嚟自於佢底層嘅邏輯，就係佢想去將自己嘅價值呈現俾呢個世界。係啦，佢想貢獻俾呢個世界。所以咧，山羊座咧係對於一個嘅社會嚟講咧，我哋會稱之為一個嘅架構，好似個骨骼咁樣。我哋需要呢個骨骼咧去支撐起呢個社會嘅喎。即係如果我係老闆嘅話咧，就請啲山羊座員工翻嚟就最好啦。其實咧好多老闆就係山羊座嘅，係啦，佢就會識得運用唔同嘅員工啦，擺喺唔同嘅位置啦。其實就係達到佢嘅功用，係啦，就有個嘅達到呢個貢獻呢個社會嘅作用啦。咁其實咧就係因為佢其實都係一個最承擔到責任嘅一個星座嚟嘅。好，下一個星座就係水瓶座啦。咁啊，個個都話水瓶座咧就係一個外星人嚟嘅。外星人係啦，外星人係啦，因為溝通唔到嘅，佢好似喺外太空咁樣。我哋地球佢就係外太空嘅。咁你覺得佢哋係咪真係外太空嘅人咧？咁咧而家因為呢個冥王星就進入水瓶座啦，咁我哋嚟緊咧就會好經歷到呢個水瓶座嘅時代啦。水瓶座咧其實的而且確佢係比較特別一啲嘅，因為咧喺12個星座入邊咧，我哋會界分咗就係天空嘅性格同埋人間嘅性格喎。原嚟咧除咗呢個水瓶座之外，雙魚座咧都係屬於天空嘅喎，因為佢哋咧係比較超脫於呢個世俗。水瓶座咧係一個好重視理智嘅一個星座嚟㗎。下一個我哋就會講到個極度感性嘅星座，係啦，就係雙魚座啦。係啊，但係我哋講埋呢個咁理智嘅星座，點解咁古怪啦？其實咧，原嚟咧喺社會上面或者係個歷史嘅長河啦，我哋發現好多嘅改革家咧都係好重嘅水瓶座嘅特質嘅，因為佢個理智咧可以睇到一個好遠方嘅事情，個視野好遙遠，咁所以咧佢同現代嘅當下嘅人群咧就會好唔一樣啦。因為佢係可以 foresee 到咁遠嘅時候，我哋呢班仲喺後邊跟住咧，就會覺得佢真係好奇怪啊！佢行到咁前做乜鬼嘢咧咁樣？咁其實可能係因為佢有個好超前嘅睇法，同埋咧我哋有時當然都會好難理解到水瓶座嘅世界啦，因為佢個思考咧就好似你正話講外星人，其實外星人正正就係企高咗喺個太空睇嘢㗎嘛，係啦，所以我哋咧都可以試下同呢個嘅外星寶寶溝通下啦，係啦，咁樣 DT 咁樣，係咁樣。我哋咧可能會得到啲佢哋嘅智慧，令到我哋嘅人生更加係啦，令我哋個生活更加豐富啦，係啦，更加精彩。好，我哋最後一個講埋另外一個外太空嘅生物，就係雙魚座啦。係啦，個個都話雙魚座就係多愁善感，係啦，好中意係啦，啲 IG 啊成日都係唔開心啊，係啦，喊啊，咁係好 depress， 係啦，嗰個好 depress，又黑色底嗰啲咧，嗰隻字勁細嗰啲咧，睇住係大家係好有感覺。Kiss 你覺得咧？
雙魚座咧又係另一個咧好感性，即係正話講完一個咁極度理智嘅星座咧，其實原來有一個極度感性嘅星座啊，咁就係呢個雙魚座啦。佢喺一個大海水入邊嘅魚嚟噶嘛，係啦，呢兩條魚仲要係咧係向兩邊走，咁你可以見到佢咧個撕裂程度係啦。喺個大海入邊咧，我哋係冇一個道路噶嘛，喺個陸地上面咧，我哋會有條路去行啦，但係大海咧係冇一條路嘅，咁所以咧佢係冇邊界咁去呈現去表達佢嘅情緒，咁所以咧佢嗰種多愁善感係嚟自於佢心靈嘅敏感度，佢對於四方八面喺空氣入邊嘅感受佢都可以感受到，係啦，所以一般人係理解唔到嘅，係啦。我哋對於雙魚座嘅朋友咧，其實都可以同佢哋情感多啲互動交流，因為咧通過情感嘅交流咧，佢可以將好多嘅愛去帶俾你嘅。咁即係缺乏愛嘅時候咧，就揾下雙魚座啦。而且確咧，我哋唔開心嘅時候揾雙魚座嘅朋友傾訴咧，佢哋係可以俾我哋有好源源不絕嘅愛啦，同埋關懷，因為佢對於情感嘅敏感度係相當之強㗎。佢對於我哋嘅唔開心，佢係有一種好身同感受，冇錯啊，係啊，佢可以好似同你一體一般咁樣去感受呢個世界，所以咧，其實佢都係一個好好嘅療癒師啦，或者一個心理嘅專家嚟個。好，咁今日多謝 Casey 嘅分享，我希望大家都對我哋12星座了解更多啦，係啦，係啦，今日同大家拆解咗啲迷思啦，咁大家如果有任何嘅問題啦，想了解更加多關於星座啦，甚至係占星嘅話咧，你又可以喺下面留言啦，咁我哋下一集會有新嘅 topic 帶俾大家嘅，下集再見，拜拜，拜拜。